點解你要鳩搞啊？咁樣，你係咯。我係最你大受大害人咯。學嘅咩？黐撚線！你而家拉我哋，你而家一拖二啊！仆街！我今日先知我係受懲罰嗰個啊！你就真係搞笑，你唔係啊！你嗰次係話獎勵嚟㗎，我哋自己獎嘅喎，你係唔係啊！屌而家變獎喎。屌鳩噏行都得㗎啦！而家變撚咗真事啊！屌你！我唔想掂張俊橋碌鳩啊！出樣，我哋唔出你個樣，戴手套攞影。我知，即係咁你都要影，即係你要影住張俊橋碌鳩，就影住張俊橋碌鳩。唔係影住佢碌鳩，影住佢個樣嘅，即係半上全裸影住佢上半身，然後係咯。唔係，我覺得錄音啊，影呢個好勁嘅，係大家各退一步。喂，我冇退一步，你冇退一步俾我啊！仆街，我冇俾人退到一步啊！你死開啦！你提出㗎。嚇！我提出㗎，我提出㗎。提出㗎，你係我提出㗎，你一直都想嘅。唔係我唔知係咪唔止你提出啦。嗱，我唔 confirm 係咪唔止你提出呢啲咁甩戇鳩嘢係應該我講嘅，但係咧，我一定係攞咗阿奇。乜撚啊！我點會做鳩自己啊？我點會做鳩自己啊？獎㗎啦，你有咩心理隱變啫？你係喂真是我俾 Katie 話我基啊嘛！我唔想我而家唔想幫人打飛機，又唔想更加基啦。我2026年目標係我要變得冇咁基，我而家反而更加基啊！陳勝傑。你係咪搞我2026年啊？係陳正傑，你真係少少癲啊！喂，講真，你呢一單個影響力仲大撚過張俊橋嗰個22分啊！你真係好撚含啊！突然間我係諗到一個嘅 Annie 再加埋唱歌。又食，但係你要收。屌你仲要加色水，你再加色水，唉！得啦，我食飯啊，我食飯先，係咁先。你仲食得落啊？屌你！講我啊！佢係咪已經喺度追緊我幫佢打啦？肚餓啦，聽唔聽到？仆街啊！唉〜